我哋啱啱咧上咗隻船，咁我哋就會有7日咧同原住民部落 Honey Queen 咧一齊住嘅。我而家喺亞馬遜嘅河裏邊沖緊涼。今集100萬計劃，我哋嚟到巴西，深入亞馬遜森林嘅原住民部落。我哋會食佢哋嘅嘢。Is it the hat? The hat 我都話㗎啦。Oh my god！ 會住佢哋嘅屋，望落去都覺得簡單。過佢哋嘅生活，同埋佢去參加佢哋嘅儀式。成個亞馬遜流域大約有385個原住民族群，分佈喺9個國家嘅熱帶雨林。今次我哋接觸嘅部落 Honey Queen 已經喺巴西同埋秘魯亞馬遜流域住咗幾千年啦，而佢哋而家幾乎都仲用緊最古老嘅方式去生活。1連2集亞馬遜之旅，我哋會深入睇下原始部落嘅生活模式，又會唔會同我哋想象中好唔同呢？我哋唔會再經歷一次咁樣嘅生活模式。我住喺亞馬遜森林。我住喺亞馬遜。由香港飛咗3程機嚟到巴西嘅 Rio Branco。巴西嘅陽光幾咁有35度。我哋嚟到 Rio Branco 個最大嘅超市。入亞馬遜之前，我哋仲要入多住物資先。咁買齊係時候噶咯喎，但我冇 cash 喎。唔緊要，因為我有 Moss 嘅信用卡，唔收外幣手續費之餘咧，仲可以儲里數。俾錢啊！儲里數啦。坐足36個鐘飛機，終於嚟到巴西西北面，接近秘魯邊境嘅亞馬遜入口。歡迎嚟到 Jordan。咩中文嚟㗎？鬼滅下，我話 nice shirt 咁樣。亞馬遜嘅好啊！可以準備坐船入部落啦。巴西亞馬遜地區大約有10幾條 Honey Queen 嘅村，人口大約有1萬至12000人。因為想拍到最真同埋冇經修飾嘅原住民生活，所以我哋今次咧係經一個專幫 Honey Queen 原住民嘅 NGO 安排入村嘅，而 Romy 咧就係今次帶我哋入村嘅 NGO 朋友啦。Welcome you。不過第一關，原來要成功入到村都唔係咁容易㗎，因為而家正值亞馬遜嘅旱季，河水水位好淺，隻船行緊嗰時好容易撞到漂流木。keep 住咧，擱淺嘅時候係啦，就要落去擱淺嘅時候。跟住啱啱係見住佢哋，你不斷望邊度啲水深啲，兩嚿漂流木之間係啱啱好俾架船通過。原本2個鐘嘅船程，我哋就用咗4個幾鐘。Fireworks, so the way they communicate to the village, so they know we are arriving. 平時我哋轉個彎就到係要 WhatsApp， 佢哋係用 fireworks。舒服啊！啲水，舒服啊！哇，好多星星啊！哇！係你啦，好靚啊！好靚喎條村，呢度環境真係幾好喎，好乾淨啊！唔係想象中嗰種好濕立立啊，好多泥、好多草嘅感覺。我哋入屋前要洗一洗腳。我哋今晚就係瞓呢度啦。會係 lucky。He's the spiritual leader. Honey Queen 意思即係真正嘅人或者有傳統嘅人，佢哋講嘅語言叫做 Hacha Queen， 意思即係真實嘅話語。Honey Queen 經常都被稱為森林守護者，因為佢哋對生態系統知識、森林文化都非常之熟，尤其係點樣運用植物嚟做傳統嘅醫藥療法，包括死藤水、鼻煙等等嘅儀式。呢度就係佢哋呢個 family 嘅廚房咯。食飯咯，應該係叫點？應該係。This is Honey Queen phone, traditional phone. They have proper way to call 3 times, 2 times, different message. Because it's far away. No, not snake, it's the armadillo. It's because of the sound and because they can remove, I think, because they eat this, so they can remove all of the skin and then they use to do the cell phone. 我哋入村之後第一餐同原住民一齊食嘅晚餐，我哋之後有6日咧都會同佢哋食飯。呢個咧都係佢哋嘅主要食糧，就係木薯粉撈咗一啲麵粉。好味喎，個口感好脆卜卜，撈埋啲豆又
我想講個雞都整幾好食。佢個煙燻味好香，應該唔係落咗好多鹽嗰種咯。其實原住民平時主要嘅肉食咧都有雞肉啊、魚啊呢一種蛋白質嘅來源嘅。有時hunting嘅時候咧，可能都會捕獵馬騮啦，或者一啲會加餸咯。係啦，會有鹿啦。我哋呢個星期咧就係瞓佢哋嘅屋企，因為呢度冇完善嘅供水系統，所以係冇廁所嘅。梳洗排便咧都係喺屋出面嘅空位嗰度搞掂。咁如果揾棵樹都難喎喂。開住燈啊，我睇唔到你。咁我點開住燈屙尿啊？你大解嘅話咧就要去呢種小木屋，不過其實都係屙落個坑度嘅。一路屙嘅時候就係隔離有啲蟲喺度啊，就看似個環境冇想象中咁惡劣咯。其實基本上都冇乜臭味。我覺得去啲 festival 嗰啲臨時廁所咧，仲難搞過呢個旱廁。沖涼嘅話就會去河邊或者用井水，而村莊入面唯一電力就係用太陽能板儲電去到夜晚用。呢個就係我嘅吊床，再加埋我嘅睡袋。好似打千秋喎，我知要有啲暈船浪嘅 feel 喎。幾 OK 喎。Romy，can I try your hammers？望落去都覺得簡單。哇屌！影到啊，影到啊！上一句就話我好簡單。咁竟然第一句問影唔影到？哦，佢要擘大佢。 feel 到佢個 hammer 係可以咁樣包住個人咯。我要少啲時間唞唞，因為個地板好硬。今晚係我哋喺馬遜雨林入邊過嘅第一晚。Good night。你瞓得好唔好下？我覺得 OK 啊。朝早我諗而家得18度左右咯，啲雞。朝早4點幾就已經喺度叫啦，我係喺佢哋叫之前已經醒咗。刷牙。一條亞馬遜嘅村莊其實係點樣運作嘅呢？咁就要由佢哋嘅精神領袖講起。Seja bem-vindo nessa aldeia. Aí eu vou apresentar agora meu nome. Eu sou Isaka, né? Isaka 係呢一條村嘅薩滿，除咗管理村嘅日常運作咧，亦負責主持儀式同埋醫病嘅。Não era muita gente aqui, eu acho que nós temos 48 pessoas, 10 famílias. 傳統上，亞馬遜嘅原住民都有遷徙同埋建立新村莊嘅習俗。一嚟，佢哋需要逃避敵對部落，甚至係非法伐木者、販毒分子等嘅外來威脅。同時，為咗避免過度狩獵同埋採集咧，佢哋每隔一段時間咧就會遷徙去到新嘅村莊啦。而我哋而家身處呢條村，大約只有17年歷史。原來佢呢一種建築風格唔係最原始，嗰時有一啲採集橡膠嘅人入咗嚟呢個 area，本身係佢哋起嚟俾自己住嘅，跟住就傳咗俾原住民，跟住原住民就用咗呢一種方法起啦。佢哋每間屋你都要估下個功能係啲咩啊？有少少似打機啊，唔知點解。叉電㗎，有電㗎。哦，呢個係 battery 喎。呢個係咪就係有個 solar panel 喺度㗎？我估佢哋有啲儀式係喺呢一個位咯。OK。係啊，呢個水在都樓下屋村啲公園伯伯坐喺呢度。哦，一陣我哋喺度食早餐，係一個迷你嘅客廳，好靚啊！好中意呢度咧，啲嘢好簡單、好原始啦，但係咧都好有美感咯。唔係好相信自己已經係亞馬遜啦，我覺得。即係呢度嘅長輩啦，到呢度嘅小朋友，到呢度嘅狗狗咁樣，都覺得好好啊。係啊，我哋成功牧養咗一隻狗狗。佢哋而家打扮緊，每朝早咧都會揀啲好靚、色彩繽紛嘅首飾戴嘅，我襯翻阿哥一個造型。Romy 話：村民為咗迎接我哋呢幾個香港人，大家都隆重其事，打扮得特別用心，連啲男人呢，一朝早都已經喺度化緊妝啦。每個男人都有一個好似女人嗰啲 make up 嘅鏡盒，每朝早自己坐喺間屋嗰度化妝。我哋而家準備去 body painting。佢哋喺唱緊歌。佢哋畫緊嘅咧係 Huni Queen 入面一種叫 Canny Queen 嘅圖騰藝術。
pattern 咧有超過70種咯。咁入面有一啲就有古仔啦，都係啲古老傳說。佢哋嘅祖先咧發夢嘅時候，夢見森林入面嘅好多唔同嘅嘢，將佢畫成圖案喺身體，就變咗係個保護符咁樣。我依家呢個係 The God of Crocodile 喎，鱷魚之神啊！佢哋身體彩繪唔單止係一種裝飾，都係種靈性淨化嘅儀式。因為 Huni Queen 相信大自然入面所有嘢都係有生命嘅，而圖騰就可以連結大自然嘅祖靈同埋自然力量。喺慶典、打獵儀式或者薩滿治療入面咧，都有保護作用嘅。而佢哋用緊嘅天然顏料就係呢種叫美洲刺果嘅果實，大約留7至10日就會慢慢褪色噶啦。你塊面好似關公啊！好靚啊！完成。我哋將呢個 protection 留到翻香港，跟住唔俾入境。唔俾入境。因為雨林環境唔適合水稻種植，所以原住民會大規模咁樣種木樹、香蕉呢啲啱喺雨林入面種嘅農作物。佢哋而家咧摘緊嘅呢啲樹葉係愛嚟織啲藤籃嘅 backpack 俾我哋帶木薯，所以其實你見到佢哋啲婦女個勞動力係好大㗎。Get away from this tree. They said it jumps. What the fuck? Jumps. 我俾佢試。佢隻蟻應該會咬人，好痛。哇，好厲害啊！佢係即刻斬即刻織㗎。呢種就地取材真係好癲啊！佢可能只係劈一劈，然後用10分鐘時間就整好咗佢哋嘅器皿咯。Gabriel 都識啊！咁叻，好叻啊 Gabriel！就係因為咧細個佢哋就會跟自己屋企人會入嚟森林呢一度，屋企人做咩佢就會幫手做啲咩，即係長大咗之後都會識呢一啲傳統嘅手藝咧。唔怪得之前佢哋都話啦，佢哋有講過森林係令佢哋覺得安全嘅地方。我而家開始越嚟越明，越嚟越明啦，因為呢度所有嘢對於佢哋嚟講都係一種工具，可以令到佢哋生活啊生存嘅一啲嘢嚟嘅。都好靚啊！真係佢啲編織嗰個密度。呢個係男人用㗎咯。哦，呢個係女生版啊！呢個係。好靚啊！我哋而家跟緊原住民去採收農作物。呢啲就係我哋呢幾日食嘅木薯本身嘅樣啦。佢呢個品種就係白色嗰隻嚟嘅。It's very gentle, so it won't break it. 哦 ，gently， OK。 We're doing like that. Yes. Yeah. OK。哇，我完全唔識用刀啊！我未攞過咁大把山刀啊！交換啊！哇，其實要好大力先抽到出嚟啊！我唔相信女人咁輕易做到呢件事啊！佢哋真係好犀利啊！哇！有啦！耶！我哋今晚嘅晚餐啊！我哋嘅晚餐 ，Yeah，finally。哇 ，backpack。覺得重唔重咧？唔重，負重正常，因為佢個枝葉咧本身有啲緊喺度啊，跟住佢好似有個背負系統咁樣跟住個脊椎咯少少。睇下幫我。OK。我本身聽到佢哋咧話用個頭頂，我仲以為係我哋成日見到咧東南亞嗰啲婦女，但係原來咧佢哋有個更加好卸力嘅方式咧，就係喺個籃嗰度整一條帶。咁條帶而家其實就喺一個頭殼頂，我係孭緊一袋木薯咯喺呢個位，但係用個頭孭，好勁啊！好難想像佢哋每日都要咁樣孭啲咁重嘅農作物翻去條村。我呢幾日咧會更加 respect 佢哋嘅木薯同埋佢哋嘅食物。呢度係佢哋處理麵粉同埋嗰啲木薯粉嘅地方咯。咧收採咗木薯之後，其實有一個迷你嘅加工廠，都係自己起出嚟嘅。哦，哇！我哋收集咗好多啊！唔知呢度夠食幾耐咧？啊，完成。首先我食緊木薯本身啦，跟住之後我又食緊木薯整成嘅木薯餅啦，另外有少少安慰嘅有飯啦，
跟住我再配大豆啦，即係佢哋幾乎全部都係澱粉，我嘗試緊增加佢哋嘅口感咯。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口感咧，會似我哋平時食嗰啲糯米啲嘅東西。呢個真係我覺得最好食嘅嘢。雖然畫面見到我哋呢幾日都有少量嘅肉食，但其實呢度資源都幾貧乏㗎。一嚟因為呢度位置太偏遠，要運物資入嚟都要經空運同埋船運，價錢會好貴。而附近除咗原住民呢，都有唔少外來人口嚟打獵，搞到佢哋有資源不均嘅問題，所以佢哋都唔係每日成功打獵到動物，日常就會比較少食到肉類啦。Kind of a parrot. 呢個雀頭係咗頭，即係 the head，the head， 我都話㗎啦。They love the head. Normally leadership eats the head. 佢嘅原型係咁樣咯。我哋後嚟先知，亞馬遜雨林入面嘅鸚鵡因為體型適中、數量充足，所以都係佢哋日常嘅肉食。太珍貴啦，一人一嚿算啦。哇，肉啊！啲肉好滑喎。佢望落係牛肉嘅樣。Oh my god！ 你啖我是不是 so good？ 而鸚鵡嘅羽毛咧，都代表自然界嘅生命力同埋神聖嘅力量，所以都會用嚟做頭飾同埋一啲薩滿儀式嘅工具。不過其實現今佢哋要打獵咧，難度都增加咗唔少。 They said another problem is to share the indigenous land with white people because they hunt a lot and they hunt with dogs, so they send our hunt away. This presence of no indigenous affect their way of life and their food directly. Even if they have guns to hunt, it's still a challenge. 1至5月係雨林嘅雨季，6至8月咧旱季開始，村入面嘅男士就會按住 Year Canada 去打獵。係呢一支其實已經係小型嘅槍嚟嘅，去打獵一啲細啲嘅動物咯。而村落之間其實都會隔一啲距離嘅，確保大家都有足夠嘅空間打獵到包括山豬、鹿、駱、鳥類或者其他哺乳類嘅動物。佢啱都講翻咧，都對求偶係好有作用嘅，因為只有打獵叻嘅男人咧，先可以餵飽啲孩子，充足嘅蛋白質。好原始啊！係啊係啊！睇到呢度，你可能會覺得哇，呢度都好唔亞馬遜喎，連動物都冇一隻睇下。但其實呢度一入黑就危險重重。附近咧都有好多蛇嘅，同埋會有蟒蛇咯。因為附近其實有美洲豹、大蟒蛇等等嘅動物，所以薩滿規定我哋日落之後唔可以出村。加上呢段時間係佢哋打獵嘅旺季，有時候會長距離或者夜間狩獵，所以都唔允許我哋跟住佢。咁唯有跟佢哋去捉魚啦。去緊捉魚啊！去捕魚啊！係啊！般情況咧冇可能喺亞馬遜嘅河咁樣行路咯，去間河咯。係因為而家旱季咧，啲水真係太 shallow 啦，你睇下係冇水㗎。喂，流沙嚟嘅。OK 喎，我覺得有魚啊，有魚啊！哦，耶呼！我見到佢哋呢度做嘢咧，嗰個分工都好明確咯。即係男人就只會做某樣嘢，女人就喺隔離輔助咁樣。男人咧就一定係負責撒網捕魚嗰個，跟住女士咧就會一人一個桶咁樣喺隔離揼咯。哇！我即刻咯，拎埋啲魚腸出嚟。Pode empurrar. Conseguiu. 我頭先係有個頭浸咗落去水裏邊游水㗎嘛，跟住我見到哇，見唔到嘢，都係泥沙嚟㗎，全部都係能見度極低啊，係啊。佢啱啱幫我哋攞住個 GoPro， 好犀利啊！Romy 解釋，其實原住民對氣候變化冇咩概念，但當每次去捉魚，都會見到河水同埋魚嘅變化。They used to have a lot of fish, and now there's not enough to feed everybody. When they say like people from the villages down here, they intercept the fish. They never have enough for them to eat. 不過我哋啱啱有份幫手捉嘅魚啊，試下亞馬遜嘅魚肉係咩味？我第一啖淨係食到骨咯，魚肉味係冇乜。係。佢成條魚都冇乜肉。
同埋都幾難去食啊，因為太多個人。我終於明白點解係 last resource，因為冇嘢食先捉魚。我覺得佢哋呢一度嗰一種天人合一嘅文化，佢哋係懷住個感恩嘅心去食用嗰樣嘢咯。同埋佢哋其實就算捕獵咧，都唔會濫捕㗎。令到佢哋可以喺某啲季節繼續去發情，係啊，交配生育，有充足，令到個森林裏邊有充足嘅食物來源。其實呢樣係好早期嘅可持續發展嘅概念啦，我覺得。甚至嚟樹木都係啦，佢哋都係唔會亂砍伐嘅嘛。琴日我哋沿路見到嗰啲樹咧，係啲原住民特定嘅日子咧就會燒咗佢哋，會令到啲樹再即係 grow 得好啲。佢哋知道點樣用啲古老啲嘅思維去令到成個樹林可以可持續落去。亞馬遜旱季本身降雨量不足，同時全球暖化咧亦都改變緊亞馬遜嘅降雨模式，令到落雨落得更少，旱季更長。所以而家見到河水淺到可以直接喺上面行嘅情況咧係唔尋常嘅。其實咧，我哋呢兩日咧本身就係用井水去沖涼啊、洗嘢多嘅，但係因為呢兩日嘅井水咧已經用晒啦，咁當佢哋冇井水用嘅時候，就會落河度洗嘢啊、洗煲啊、洗衫咁樣。咁咁啱都冇衫着啦，要落嚟一齊洗。同埋咧，佢話其實而家呢個季節幾好嘅，因為啲河水好清，唔會話好渾濁。啲小朋友喺隔離玩緊，哇！好噴噴啊！係啊，好嘢！而家攞嚟晾啦，趁而家日頭好猛烈。其實呢幾日咧，感覺做咗好多嘢啦，但係因為我哋好早起身，我哋朝早5、6點就已經起身啦，咁所以啲時間咧好襟用。每次我哋勞動完咧翻嚟就會瞓下吊床啦，會自己去 chill 下啦，會洗衫啦，跟住仲會做咩？去玩音樂啦。其實我哋啲生活節奏都已經好融入當地啦。雖然佢當然有好吃力嘅勞動啦，但係有 double 甚至 triple 嘅時間休息去 recover。我哋嘅勞動時間係比喺亞馬遜嘅原住民更加長。我哋啱啱講開咧，發現唔知今日星期幾。我已經冇咗時間觀念，我唔知啲事情係邊一日發生啦。我又幾享受呢一種感覺。係啊，因為冇太多好繁碎嘅嘢去騷擾你啊。係啊，我哋係開心嘅。多謝，係啊，好開心。係，多謝。史前時期 Huni Kuin 嘅祖先開始定居亞馬遜地區，而曼諾卡時期部落亦都慢慢成形，建立咗佢哋獨特嘅社會結構同埋文化儀式。16世紀，隨住葡萄牙等嘅歐洲殖民入到嚟亞馬遜地區，大規模咁樣開墾、伐木、採礦、淘金等等，令到雨林面積大幅減少。殖民者亦都帶嚟天花、流感等嘅傳染病，令到本身冇免疫力嘅原住民人口鋭減。有啲族群被驅逐或者集結到殖民政府管理下嘅定居點，被迫改變生活模式。其實係本身 Huni Kuin 呢一個民族都係好多苦難嘅。19世紀中葉咧，嗰啲橡膠採集者入侵咗佢哋嘅雨林啦，slave 佢哋咁樣啦。咁所以佢哋好為咗生計咧，要幫呢一班白人去打工，殺咗好多佢哋嘅原住民。1890至到1910年係亞馬遜橡膠產業嘅全盛時期。之後半世紀，歐洲人都繼續喺雨林入面強制揾原住民做橡膠採集，而 Romy 所講嘅西方人後代咧，一路都留咗喺呢一個區，而且對 Huni Kuin 有唔少嘅成見。It was a very also sad and for them painful part of their stories. You know, like there's a pain, you know, related to the rubber. A lot of them don't want to talk about this rubber moment in time because there was a lot of violence. 有長達半世紀嘅時間，原住民語言都被官方打壓，好多部落已經唔識講本身嘅語言啦，而且有好多古老傳統亦都失傳。雖然族群已經開始積極咁樣保護自己嘅文化，但係本地歧視問題仍然好嚴重。She's saying now that we pass through the right moment, that we know that we have rights. Self-esteem in the end also about their culture, and be proud and happy to be Huni Kuin. Sidani 秋婷啊！我哋啲音發音好正啊！
食飯，開飯啦！開飯啦！我嘅好驚奇，點解呢度有上網嘅？因為伊朗老大，伊朗爸爸，因為伊朗爸爸嘅關係，我哋有 Starlink。 2022年，Elon Musk 嘅 Starlink 計劃首度入到南美洲，仲將信號嘅覆蓋範圍拓展到亞馬遜森林。近年 NGO 都幫呢條村裝咗 Starlink， 利用太陽能板儲電力。村民每日都有2至3個鐘可以上網，不過呢種科技亦都顛覆咗原住民嘅傳統生活，更加出現亞馬遜原住民因為沉迷睇 AV 而唔去打獵嘅假新聞。但我哋喺度見到嘅竟然係另外一個景象。仲有得意嘅啊！佢原來咧係播緊個電話播音樂練緊鼓啊自己。好但係勁有心機喎！一朝早起身唔係用電話上網，係練鼓喎。好可愛啊！就喺度練鼓啦，佢哋真係好中意佢哋嘅原住民音樂，所以其實佢哋都係好識利用現代科技去增進佢哋知識。Huni Kuin 嘅傳統音樂多數都係用喺薩滿儀式。呢幾日無論係夜晚瞓覺前定第二朝起身，成條村都會充滿住佢哋嘅歌聲。因為啲村民一得閒就會圍埋一齊練歌噶啦，感覺咧，即係呢度真係一個好原始嘅部落啊！但係有 Starlink 呢樣嘢咧，我會即刻覺得吓，咁佢哋咪會係咁上網啊！一旦你知道出面嘅世界咁精彩嘅時候，因為我哋嘅即係多巴胺好勁啊嘛，全部都好刺激你噶嘛。佢哋係有手機，但係佢哋冇好沉迷咯。我見到佢哋最多都係攞出嚟影相。And they don't usually use the phone to record like the name of the medicine and to learn from the phone. They don't Google. No, their knowledge is not on Google. Thanks God. 我哋而家去到咧呢條村小朋友上堂嘅地方，佢哋有佢哋嘅學校嘅，但係因為今個星期招待我哋嚟，所以佢哋就停課一週。原住民小朋友因為地區偏遠，好難出大城市接受主流教育，所以每條村都會有自己嘅小型課室。This is our organization for the horn. Once is to work. Twice is to eat. 4 times is to come to school. So this is like basic alphabetization. It's like, so they can learn how to speak Portuguese. This is the tale of the crocodile story, the connection that I was talking about. So this is a book of stories. 佢哋用羽毛嚟做書籤啊 So beautiful. This one that can get $10,000 a fee. You can get arrested for that. 呢本咧係成本都係介紹緊森林入面一啲唔同品種嘅樹啊，就細細個已經話俾佢哋知其實咩樹係咩名點樣用。而且真係好實用啊！真係唔會發生香港學生嗰種學微積分嚟做咩啊？唔會，佢真係學嘅隔離就可以。係啊。Is this Portuguese or? It's Portuguese and Hachaquins, both. Oh, both. Oh, how about the kids? Do they have any examination? They do. 好慘啊！都係離唔開。老師會參照政府同埋唔同機構提供嘅指引，自己設計教材俾小朋友，亦由細個開始教佢哋葡文，等佢哋大啲，如果想出去升學或者做嘢咧，都可以融入到社群。好犀利啊！佢徒手畫緊一個地圖。佢哋呢度冇 printer 啦，亦都冇電腦啦，自己整一啲材料俾小朋友做教材咁，教佢哋應該點樣睇啊，點樣去填一啲資料啊，填表格啊，就好明顯係一啲公民教育咯，教佢哋點樣適應現代社會，即係當佢哋要出去 Jordan 啊，或者出去大城市要生活嘅時候，其實點樣用咯呢啲嘢。佢哋幫手清緊條村唔同嘅垃圾啊！怪唔知一條村咁乾淨啦。其實我覺得佢哋條村咧係打理得好好、好乾淨嘅，但係都免卻不了一啲好現實嘅問題，就係咧，譬如垃圾嘅處理應該點樣做啦？巴西政府咧暫時冇一啲真係好完善嘅計劃咧，係俾一啲好偏僻嘅部落
去處理垃圾啦。近少少，譬如 Jordan 嗰邊咧就會好啲嘅，因為佢哋嘅船程就會容易啲運送一啲垃圾出去啦。即係巴西政府同埋一啲環保組織可能都會有啲大型啲嘅公司咧係做 recycle 嘅嗰種，但係我哋今次呢一條村就係冇呢樣嘢啦。咁所以啱啱見到其實係咯，唯有喺山頭嗰度直接去棄置垃圾。但係我同佢住咗幾日咧，我唔係好見到佢哋有好多創造咗好多垃圾。見到佢哋每次食完飯咧，都會將啲果皮啊、將啲廚餘咧集合咗去一個地方啦，咁就愛嚟做肥料咯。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哋嘅 recycle 嗰個觀念係有嘅，只不過真係有啲好現實垃圾嘅問題，唔知點樣，即係佢哋根本冇能力去 handle 呢一部分咯，真係需要政府去支援先做到嘅。哇，好多人啊！歡迎嚟到村民嘅拍賣大會現場，係最齊人嘅一次。傳統原住民好少用金錢嚟做交易，一般都係以物易物，例如交換食物、狩獵工具、手工藝、醫藥植物等等嘅實際物品。慢慢亦都發展出呢種互惠互利嘅禮物經濟。要袋一隻新嘅波鞋一對。佢中意我個嘢喎，佢中意老師中意我太陽能板。太陽能板一定係最受歡迎㗎啦。我睇中咗呢個，然後佢而家過嚟睇翻我有啲咩貨啦。睇中我最重嗰份，真係最好嗰份。呢個真係識㗎。太陽能板。我而家喺兩個誘惑緊我，一個就係我本身睇咗另一個就係一個鏈啦。This is teeth. The teeth from the pork and teeth from the panther. 我係可能帶翻香港㗎。雖然好靚。邊個㗎 It's the teacher. Oh, it's a teacher. Okay. 想要 solar panel。 You're gonna change? Okay. 因為其實我本身咧都準備咗一啲禮物俾原住民嘅。我同 Romy 之前傾過啦，佢就話原住民最需要嘅係一啲輕薄啲嘅衫，咁所以我就買咗10幾條衫啊、褲啊咁樣咯。佢哋好興奮咁樣已經試緊衫，好笑，好可愛啊！我覺得佢哋啱啱攞咗一條蚊帳出嚟，呢一位姨姨咧，佢就喺心口嗰度抽咗啲戒指出嚟。我要啊！我要你個蚊帳啊！第一晚過到嚟，佢就已經掹實我哋個 hammock 啦，都係呢個姨姨成功投到喎呢一個。Yes， 簡直成功！而佢哋以物易物嘅嘢呢，好多都係平時積落嘅手工藝品。呢啲花紋同我哋身體彩繪嘅圖案係一樣嘅。今年3月，巴西文化遺產局呢仲正式將呢種圖形藝術登錄為巴西非物質文化遺產。Honey Queen 除咗整嚟俾朋友、屋企人自用，都希望賣到錢。原來咧，佢哋嘅婦女做一啲手工藝品咧，係賣嘅渠道都好少嘅，因為佢哋冇話我哋想象中有嗰種 local market 啦，自己整完咧就可以攞去賣。佢哋多數可能就會俾一啲會遠行嘅親戚啊、朋友啊，咁樣就攞出去賣啦。又或者類似 Romy 呢一種組織咧，都會幫啲婦女或者啲渠道去 set up 一啲 store 咧，等佢哋自食其力。想 show 俾佢哋睇咧，我自己織嘅 hairband。This is my work. Olha aqui, ó, amiga, você queria ver a tecelagem dela? Ela faz crochê, né? Não é bem tecelagem, né? Exchange if they like. She wants you to show them how to do it. Oh, really? 好開心啊！我織嘅嘢竟然有人欣賞啊！係啊。Obrigado. Obrigado. Does she love it? She likes it. Ela também gostou. Ah, gostei mesmo. 開心。你可能帶咗一啲織法俾佢哋嘅喎。係啊。呢個係香港同埋亞馬遜之間嘅交易啊！交易完之後再交流知識啊，交流呢個編織嘅知識啊。Do they have any subsidies or like support from the government nowadays? We have like this family scholarship. Depending on how many kids, she has different amount per kid. Like 800 reais, for example. She gets in a credit card. And she can have to cash. 就係因為呢度嘅村莊咧，實在太偏僻、太 remote 啦，所以佢哋基本上如果要出 Jordan 都要3-4個鐘嘅船程。佢哋咧要自己去俾錢買啲汽油，計翻個成本其實咧一來一回就已經係一嚿數啦，好大筆錢啦。佢哋雖然咧有政府嘅少少資助啦，但係其實係好少，根本唔足以維生咁。咁所以咧都會見到佢哋嘅環境好多嘢都係就地取材，個資源唔係好充足嘅。
其實嚟咗幾日都覺得呢度同想象中嘅亞馬遜好唔同，可能因為 Huni Queen 算係早期接觸嘅部落，我哋先有機會入村同佢哋見面，而成個亞馬遜都仲有大約100個自願隔絕嘅部落。80年代，巴西開始實施不接觸政策，政府同埋巴西原住民族事務局仲起埋保護區，設置監控系統，防止外來者入侵同埋干擾部落生活。而呢度附近呢，間中都仲會有一啲未接觸原住民出現。Still super alive. They show up sometimes. They come and steal their stuff. Steal the stuff. They steal because they don't have this knowledge of stealing. You know, for example, they see like this big knife that the women always use. If they see this is like an amazing tool. And they ask? come and they let the Huni Queens know that they are here. They whistle like Okay. like So birds. use Other nation. nations they don't speak the same language. And the women are very afraid. They're like no contacted, you know. What do they think about being contacted and so connected with the Western world? Nós, assim, sentimos de receber com o coração, porque tem a nossa sabedoria, o nosso valor, da nossa aldeia, da nossa comunidade, nossa terra indígena. Kind and want to receive people here with respect, like they are receiving you. He's saying that they feel a lot this prejudice, especially when they are in the cities. And even though they feel with another indigenous people, the elders, probably what they share is they were afraid of the people. But now it's been a long time. What they know in a way of knowing the world. 好多原住民咧，真係再 remote 啲嗰啲，佢哋係寧願做 non-contact 嘅 group 與世隔咯。絕嘅，係啦，與世隔絕嘅 group 其實唔需要面對咁多咁繁複、咁複雜嘅世界。呢度嘅人要重新學另一套語言，重新學另一種生活方式，但我又要保留我自己個部落裏邊嘅某一種嘅生活方式嘅傳統咁樣。其實嗰樣嘢好唔容易做到喎。Since they have no contact, for example, there's some disease like COVID or other stuff that can kill all of them like this. Or that's how the Portuguese and the Spanish kill most of the indigenous by disease here. Portuguese, they used to have variola and other very strong disease from Europe. They brought here because these people are living like 10,000, 15,000 years like they have no idea what's going on in our world. Goodbye. 原來係會有啲唔捨得。因為本身 plan 嚟亞馬遜咧，咁一般啲人會去馬魯斯嗰邊啦。其實兩三日你基本上已經可以睇晒你要睇嘅亞馬遜動物啦、原始部落嘅文化啦，基本上都可以接觸嘅。但係我哋就冇揀呢個方向，因為真係同佢哋住7日成個體驗好唔同。同埋我覺得人同人之間建立嗰個關係好緊要咯，就多過我就咁嚟可能望一望你哋嘅生活係點樣，影兩張相打個卡咯。咁今次真係見到佢哋。真係保持到一種好原始嘅部落文化，但係同一時間又會攞到一個 balance，即係點樣同現實嘅世界去接軌，點樣利用現代科技保留佢哋傳統文化。係啊，呢樣嘢好感動嘅其實。下一集我哋會解構埋 Huni Queen 嘅宗教文化，參與亞馬遜死藤水儀式同埋其他傳統嘅薩滿文化。大家唔好走住，有冇見到我哋 同事都帶咗張 Moss 信用卡去旅行呢？如果你都想賺住里數去旅行，但係又唔想成日左計右計邊張卡好，咁就要記得帶翻張 Moss 信用卡，詳細優惠記得睇 info box 啦。借定唔借，還得到先好借。